昭和38年，亦都即係1962年嘅12月底至到1963年嘅2月初，喺日本以北陸地方為核心，再由東北地方開始向九州地區蔓延，發生咗世紀級嘅雪災。而呢一次嘅雪災啦，總共造成咗228人罹難，3個人失蹤，753棟房屋完全損毀，982棟處於半損毀狀態。而呢一場嘅浩劫稱之為38號雪。一向以嚟，大部分人嘅心入邊啦，都會覺得恐怖呢兩個字係同鬼魂或者妖魔鬼怪扯上關係嘅。但係其實原來更加恐怖嘅係天災人禍獸殺，分分鐘以上所發生嘅事情啦，恐怖過鬼。容讓我哋一齊嚟到擺脫靈異嘅目光，用凡人嘅視覺探討一下真正恐怖嘅事情。Hello， 大家好，我係二郎神，歡迎你進入阿媽有鬼另外一個新世界。喺2025年年尾開始啦，一直去到而家啦，2026年嘅2月，世界各地真係發生咗好多唔同類型嘅天災人禍同埋獸殺事件嘅。單單以一個日本嚟講啦，由2025年嘅年尾開始就已經發生咗有地震啦、火山爆發，甚至乎有洪災。而去到2026年嘅1月中旬開始啦，更加出現咗超強嘅寒流噃，嗰啲雪啦，好似發咗狂咁樣不停咁樣落噃，搞到有多個嘅縣市變成白茫茫一片嘅冰雪世界。而根據好多媒體所整輯嘅最新數據可以睇得到啦，截至到2026年嘅2月10號啦，一次嘅大雪災釀成咗46個人罹難，558人受傷，而且日本海沿岸一帶嘅交通啦係嚴重混亂嘅。而最主要一場雪災咧係集中喺靠近日本海嘅北部地區，好似係青森縣啦、新社縣嗰個積雪嘅厚度啦，直接爆標嘅，導致咗交通大混亂啦，房屋面臨倒塌嘅危機添，甚至有好多嘅市民啦係喺清雪、鏟雪嘅時候啦發生意外，甚至乎因為咁樣而失去性命嘅。而當地政府咧亦都緊急動員咗自衛隊出到去救援嘅，但係災情始終依然係層出不窮嘅，令到好多人啦忍唔住會問到：日本唔係一個先進嘅國家嚟嘅咩？一向對於災難都好有經驗㗎啦，但係點解面對住今次一場突然而嚟嘅雪災，依然仲係有咁多人嘅罹難同埋受傷呢？而深入咁樣去了解呢一場雪災嘅來龍去脈啦，就發現到原來係強烈冷氣團，再加上冬季氣壓異常啊，所以導致日本東北部同埋北陸地區嘅雪一路落，完全冇停過嘅。而青森縣嘅積雪啦，曾經一度去到183公分嘅噃，相對於平時正常嚟講啦，足足係2.7倍咁多嘅。而當地嘅知事宮下忠一郎啦，亦都講到，其實有好多嘅樓宇啊、建築物等等啦，已經有翻咁上下嘅樓齡噶啦，所以基本上係撐唔住咁重嘅雪嘅，亦都隨時會有冧樓嘅風險啦。而去到新社縣嘅時候啦，10日町市嘅積雪更加誇張，居然高達有成255公分啊！而消防廳嘅統計啦，淨係一個區域已經有成12個人罹難，97個人受傷啦。而單單睇嗰啲死亡嘅案例啦，大多數都係喺除雪啊、鏟雪嘅時候所發生嘅悲劇㗎噃。嗱，喺當中咧有2名嘅工人喺清理積雪嘅時候唔小心啦跌咗落去水渠，之後就俾急流沖走咗啊！亦都有一對嘅夫婦啦喺屋頂上面鏟雪嘅時候啦，居然一個唔小心俾滑落嚟嘅雪監生活埋咗。如此這般嘅慘劇啦，亦都喺好多地方持續咁樣發生緊嘅。而喺北海道嗰邊咧，亦都冇辦法幸免嘅噃。喺新千歲機場，居然一口氣啦取消咗56個航班嘅，導致咗有7000多個嘅旅客啦，就咁樣塞咗喺飛機場嗰度過夜嘅。而便利店入邊嘅貨架，亦都俾人搶購一空嘅。飛機場即刻變成咗一個嘅臨時難民營啊！不過
喺東森新聞同埋紅星新聞等等嘅報道當中啦，亦都顯示呢一場其實唔係單單只係天災嘅，而且入邊啦亦都係夾雜咗有大量嘅人為疏忽嘅噃，就好似喺雪地當中做嘢或者鏟雪啊、除雪嘅時候啦，基於疏忽而自己一個人獨力去處理，又或者做嘢嘅時候係冇綁上安全帶，結果啦一宗又一宗嘅遺憾事情就咁樣發生啦。而家呢一場嘅日本暴雪啦，依然係持續發生緊嘅，亦都希望呢一個死亡同埋受傷、失蹤等等嘅人數啦，係減至最低。而其實喺過往嘅歷史當中啦，亦都曾經發生咗一場世紀級嘅雪災，而且喺日本當地啦非常出名嘅噃。而呢一場嘅暴雪啦，係發生喺昭和38年嘅，亦都即係1963年啦。而實質成個嘅雪災啦，係喺1962年嘅12月底一直蔓延去到1963年嘅2月初，而且係一場特大嘅暴雪災難嚟嘅。由於嗰個破壞性、傷害性實在太大啦，所以呢一場嘅雪災啦，喺日本當地稱之為300毫雪，亦都即係指昭和38年所發生嘅超恐怖雪災。而嗰一次嘅雪災啦，同今年2026年所發生嘅都有啲相似嘅噃。而一場嘅300毫雪啦，整個嘅災難以北陸地方作為核心，再由東北地方逐步蔓延去到九州啦。而且係2次世界大戰之後，日本第一次遭受嘅特大規模嚴重雪災，總共係造成咗228人罹難，3個人失蹤。而當其時日本周邊嘅海水溫度啦係驟降咗4度噃，有大量嘅水產因為咁樣而死亡嘅。而一次嘅雪災啦，對於日本各地嘅民生啦、交通、產業都造成咗毀滅性嘅打擊，更加喺民眾嘅心入邊啦留低咗難以磨滅嘅記憶噃。呢一個嘅300毫雪啦，影響嘅範圍覆蓋咗日本多個區域嘅。喺日本海岸嘅西側以北陸地方為中心，包括有山陽地方山區中部同埋四國島、九州島都先後遭受到歷史罕見嘅豪雪啦。即使平時都係比較溫暖、好少會有雪嘅九州同埋四國平原等等啦，居然都出現咗創紀錄嘅降雪噃。事發就喺1962年12月25號前後左右啦。咁日本好多笪地方啦，突然之間大規模咁樣落雪啦，而去到1963年嘅1月就進入咗全面大落雪嘅階段啦。啲雪落到不停嘅，當時啦，全日本迎接咗異常嘅低溫，氣溫比較往年同期啦，足足低咗3個攝氏度，而大部分嘅地區日照都係極短嘅，所以積雪啦就好難會融化，而且啦仲繼續不停咁樣堆疊噃。而日本海岸亦都遭受到極地氣團複合帶嘅雲雪襲擊，而大雪嘅核心區啦就位於新潟縣北區地區以北。而去到1963年嘅1月底啦，寒潮已經係達到頂峰啦。喺當中長江啦、福井等等嘅地方降雪量係超過咗2米啊，甚至乎連到中國地區嘅西部亦都遭受到史無前例嘅大雪噃。而部分地區嘅降雪量啦更加高到有幾米啊。但以廣島縣雲北町津藏，亦都即係而家嘅北廣島町啦，積雪由1月1號嘅28公分，一直去到1月31號嘅時候，居然積到有成4米64公分咁深啊！而最深啦係去到4米66公分添噃。而九州同埋四國有好多嘅山區累積嘅降雪量基本上都係達到1米噶啦。而阿蘇山啦、池田町降雪量亦都超過1米。而呢一場嘅暴雪有個核心嘅特徵，就係西高東低嘅氣壓足足持續咗超過1個月噃，所以導致啦不停咁落雪，但係完全冇時間融雪咯。可想而知嗰啲積雪啦，就會大幅度咁樣去累積啦。再加埋異常低溫，亦都係一路咁持續啦，所以令到呢個嘅災情進一步加劇嘅。而一個災害發生咗之後啦，日本陸上自衛隊亦都緊急參與除雪噃。甚至乎用埋火焰噴射器去到融雪啦，而航空自衛隊啦，亦都向各地派出救災隊同埋搜救隊㗎。但係喺救援嘅途中啦，居然再遇到慘劇噃。喺1963年嘅3月16號啦，香川縣三豐郡嘅差間町啦，亦都即係後嚟合併咗嘅三豐市啊，
喺當中參與救援嘅蘆屋基地直升機救援隊 H-21喺翻程嘅時候居然墮機噃，喺當中10名嘅隊員啦係不幸喪生嘅。而喺1963年嘅2月12號啦，日本氣象廳正式將呢一次嘅氣象災難命名為昭和38年1月豪雪，亦都簡稱38豪雪。其實每一場嘅災難啦，總有佢嘅成因嘅，而且係不知不覺之間啦，災難就會突然湧至噶啦。而呢一次咁特大嘅暴雪38豪雪啦，佢嘅核心氣象原因係源自於北半球偏西風嘅異常波動啊。原本北半球偏西嘅風向已經係飄忽不定噶啦，亦都可以平衡赤道暖氣團同埋南北極嘅冷氣團嘅。而喺1963年嘅1月至到2月之間啦，偏西風嘅波動係好明顯嘅出現異常啊，引發咗一種稱之為三波型嘅氣候現象，導致到歐美啦、東亞等等嘅地區冷空氣大舉南下，最終就形成咗一場嘅大寒潮。而呢一種嘅氣象異常呢，係波及到全個世界嘅噃。喺1月份啊，歐洲部分嘅地區平均嘅氣溫就較同期下降咗足足有成10度嘅噃。而英國咧，冬季嘅氣候亦都創咗自從1659年以嚟第3低嘅氣溫。而北美咧，氣溫更加下降咗7至8度啦。而台灣嘅氣溫啦，亦都下降咗接近5度噃。但係與此相反啦，阿拉斯加喺1月平均嘅氣溫反而上升咗14度啊！哇！突然之間熱咗14度噃。而呢一系列嘅異常氣候啦，亦都證明咗呢一場嘅氣候災害正正就係拉尼娜現象嘅結果。而對於日本而言啦，雖然以月計嘅平均氣候僅僅係低咗2至3度啊，但係1月之後所出現嘅極強西高東低氣壓分佈啦，就導致到日本海沿岸不停咁落大雪啦。而太平洋沿岸啦，就反而係晴空萬里，天氣乾燥噃。再加上每年都喺阿留申群島附近形成嘅冬季低氣壓啦，所以喺1963年嘅時候就更加傾向於日本嘅西部啦，而且進一步強化咗冬季型氣壓分佈，最終就引發咗日本全國氣候異常同埋呢一場特大嘅暴雪啦。呢一場嘅暴雪並唔係突然之間短期咁樣發生嘅。其實都有一段好長嘅時間醖釀㗎啦，喺1962年嘅11月開始啦，其實已經逐步咁升級，持續去到1963年嘅4月，成個嘅災害過程啦，可以分成4個階段嘅。第一個稱之為初發階段，就喺1962年嘅11月下旬啦，至到12月上旬嘅。喺1962年嘅11月嘅時候，北日本就形成咗超強冷空氣，一路向下移動啦。而北海道啦就率先遭受到大雪噃，而跟住落嚟啦，東日本嘅寒流亦都開始向西進發啦。而去到11月22號啦，羽幌町嘅降雪量達到37米，而除此之後啦，青森市啦、寺內市、札幌市等等多個地方，亦都相繼刷新咗11月嘅降雪同埋積雪紀錄嘅。而去到12月初啦，北日本亦都形成咗弱冷氣團，而且逐步向南進發啦。而北海道亦都再一次遭遇到大雪，去到12月24號啦，寺內市降雪量已經達到50厘米啦。而第二個階段呢，係稱之為全面爆發階段，主要就發生喺1963年嘅1月嘅。當時以西日本為中心嘅冷氣流啦，同樣係向南進發，而日本全境就出現咗大範圍嘅落雪，而新社市啦、新莊市、青森市、高山市等等多個地方，亦都相繼創低咗降雪量嘅新紀錄。到1月尾啦噃，西日本嘅冷氣流再一次向南吹過去，而北陸地區啦，九州亦都出現咗可以創造紀錄嘅大雪。而單單青森市啦，2日嘅降雪量已經達到72毫米啦，而高岡市9日累積落嚟嘅降雪量啦，更加係達到371厘米。完全係創咗當地歷史嘅新高啊！而長崎市啦、敵市等等原本比較少落雪嘅地區，更加係出現咗歷史以嚟罕見嘅積雪添。而第三個階段啦，稱之為持續加劇階段啊，
就發生喺1963年嘅2月至到3月之間嘅。喺2月初啦，同樣亦都係西日本強冷氣流再一次向南吹過去啦。而阿蘇山嘅積雪量啦，亦都創出歷史嘅新高，有成123厘米嘅。到2月26號啦，阿蘇山嘅降雪量再達到134厘米，刷新咗歷史嘅紀錄啦。而去到3月初啦，東日本受到西日本強冷氣流影響，出現咗落雪。而北海道西部嘅壽都町降雪量啦，去到37厘米。而第四個階段啦，稱之為尾聲階段嘅，就係喺1963年嘅4月初嘅時候，新一輪嘅強冷空氣影響咗成個日本，北海道再一次出現大雪啦。而北陸地區嘅山陰地帶亦都依然仲有降雪噃。而去到呢個時候啦，呢一次嘅暴雪災害先至慢慢咁樣消退啫。而最終呢一次嘅雪災總共造成咗228人罹難啦，3個人失蹤，而且多個地方因為雪崩而引發咗群體性嘅遇難慘劇噃。喺福井縣聖山市橫倉地區有雪崩嘅，導致到有4戶嘅人家，總共16個人啦，全部死亡。而竹羽郡嘅美山村當時正值係放學嘅時期噃，居然突然之間遭遇到雪崩。結果造成到副校長同埋佢所帶領翻屋企嘅小學生總共4個人啦，亦都喺呢一場嘅雪崩當中罹難。而成條村累計總共有成31人喺呢一場雪崩當中喪生嘅。而富山縣嘅愛知大學山岳部喺藥師岳亦都遭遇到事故噃，當中有13人係不幸罹難嘅。仲有港島縣戶嘅河內町啦，有4個人罹難，2個人受傷。當中2個大竹市公司嘅員工喺孔羅漢山完成咗冬季登山訓練之後啦，正準備回程嘅時候遇到咗雪崩，結果連埋1名當地嘅居民，總共3個人因此而罹難嘅。而呢一場嘅雪災啦，其實對全個日本嘅建築同埋產業都造成咗重創嘅。全個日本啦，有753棟嘅房屋完全損壞，而有982棟嘅房屋啦係處於半損壞嘅狀態。而各地嘅民居啦，同埋一啲嘅公共建築物啊，亦都因為積雪過重嘅緣故而相繼倒塌嘅。單以廣島縣千代田町就有872戶建築啦，係因為咁樣而受損嘅。至於產業方面啦，日本周邊嘅海水因為個氣溫驟降咗4度啊，所以導致到有大量嘅海鮮啦、水產等等，因為咁樣而死亡嘅。而賴以為生嘅漁民啦，亦都被迫改行從事農業，而一啲生產牛奶嘅，又或者養雞嘅農戶啦，亦都冇辦法生產到牛奶同埋雞蛋，導致到加工同埋儲存嘅能力啦，亦都有限嘅。而去到最終，亦都因為咁樣而被迫將啲產品廢棄啦。而島根縣大和村嘅村之鄉地區，甚至足有成3個月係冇辦法生產到牛奶嘅。有唔少嘅農戶啦，亦都因為入不敷支，又或者係飼料短缺，所以就放棄咗牛奶嘅產業啦。而另外林木業啦，亦都因為咁樣而重創嘅噃，基本上需要20至到30年成長嘅植林業啦，亦都因為呢一場嘅大雪受到嚴重嘅折損啊。而農作物亦都因為受災嘅面積實在太過廣闊啦，單以戶河內町就已經有76公頃嘅農田啦，係喺呢一場嘅雪災當中嚴重受損嘅。而另外日本交通網絡啦，亦都造成咗毀滅性嘅打擊噃。尤其是係鐵路運輸等等所受嘅影響啦，係最嚴重嘅。喺1963年嘅1月24至到28號啊，信越本線新津去到長岡區係全面停運，連接住新社上野嘅上越線其中一列嘅急行列車啦，就喺1月23號16點05分由新社站準時出發，直到1月28號8點29分啦，先至能夠抵達到目的地嘅，比平時咧足遲咗106個鐘頭零31分鐘，可想而知呢一場嘅雪災嗰個影響性係有幾高啦。喺1963年嘅1月23號去到2月1號，總共10日之內啦，日本列車係大面積咁樣停運，而其中客運列車足有成6488班啦係停運嘅，而貨物嘅列車亦都有6147列咧係停運嘅。
而當時即使已經動用咗8760架鏟雪列車去參與除雪鏟雪嘅作業啊，但係依然好難可以恢復翻交通嘅正常運作嘅。而各地嘅道路亦都因為積雪而中斷啦。喺港島縣雲北町同埋嘉計町之間，除咗緊急車輛所使用之外啊，喺2月底之前啦，基本上係冇辦法通行嘅。而布野村亦都自從1月16號開始就成為咗陸地上面嘅孤島，直至到1月31號嘅時候啦，先至能夠恢復翻對外嘅聯絡啫。呢一場嘅大雪將好多個地方完全封鎖咗，所以當地嘅居民啦係面臨住糧食物資短缺嘅絕境嘅。而港島縣作木村糧食短缺係蔓延到全境嘅。村民只可以將一啲嘅物資孭到去明賴，再經由水路搭船運翻屋企，而期間呢，只能夠靠住麥米飯啦同埋醬菜勉強咁樣去度日嘅啫。而高野町更加唔單止係糧食短缺啊，甚至乎柴啦，又或者一啲嘅液化石油氣等等，亦都供應不足嘅噃。而店鋪入邊嘅罐頭亦都完全失去蹤影啦，甚至乎連儲藏起嚟嘅地瓜啦都已經挖唔到出嚟啦。而遇啱當地有一啲患有重病嘅病人啦，就只能夠靠直升機將佢哋送去港島市嗰度救治啦。而好多地方嘅居民日常生活啦係徹底打到亂晒嘅。而布野村嘅村民啦，因為積雪直頭高過一個人咁高啊，所以只能夠喺2樓嗰度出入啦。而平房嘅住戶啦，就需要另外挖一個嘅雪窿先至能夠出門口嘅。而日元町更加有居民啦，喺木板上面再鋪上草席，勉強喺嗰度過生活嘅。當時冇味精啦，亦都冇醬油，甚至乎用唔到電燈。有部分嘅村民啦，因為本身間屋都已經係半廢嘅狀態啦，所以只能夠將啲牛放喺住家嘅泥地嗰度養住先啦。另外亦都有人因為排水渠嘅損毀，亦都只能夠融化積雪啦，去到煮飯啦，又或者依靠消防團隊去擔水俾佢哋用啦。而喺當中咧，有好多嘅市民啊，係親身經歷過呢一場嘅暴雪嘅，而佢哋亦都有講翻當其時嘅一啲感受噶噃。佢哋講得出當其時俾大雪圍困嘅時候所經歷嘅每一個點滴啦，係佢哋一生當中嘅記憶嚟嘅。而各地嘅村民亦都透過口述啦，還原咗當其時俾大雪封鎖、絕望求生當中嘅一啲真實場景噃。喺當中，港島縣嘅吉和村村民就講到啦，300毫雪嗰陣啦，一晚就落咗成1米50公分嘅雪噶嘛，咁同之前積落嚟嘅雪搭埋一齊，大約就已經有成2米深啦，足足積咗成2個月添噃。我出生到而家啦，係第一次見嘅咋。而我屋企個阿婆啦，都已經93歲啦，佢都話佢一世人從來未見過咁大場雪噃。而去到3月啦，喺馬路都望唔到屋企嘅屋頂啦。而兩邊啲雪咧，都係平時鏟開咗嗰啲雪再堆翻起嚟嘅，高到咁啊，屋頂基本上乜都睇唔到啦，全部俾雪遮晒啦。就算諗住去隔離屋啦，都要爬過個雪堆先至得噶。村入邊基本上啦都冇人出事嘅，但係屋企就冧咗咯，家私亦都爛到亂七八糟啦，真係好多嘢啦，都翻唔到轉頭。而自從呢一場嘅大雪之後啦，大家都走晒去港島市啦，唔想再留喺呢啲成日落雪嘅地方，所以啲村民啦一個接一個咁走晒。而家吉和村嘅人口就突然之間減少晒咯。而政府嗰邊啦，除咗有啲除雪工，即係嗰啲鏟雪嘅工人嚟到做嘢嘅，但係出晒名啦，係勁慢咯，而且好明顯㗎噃。喺山縣郡啦、高田郡嗰邊，縣土木局啦都有派鏟雪車去到做嘢嘅。而我哋吉和村啦，就淨係可以靠人手用鏟雪鏟去到鏟雪咯。而嗰啲鏟雪車嚟到嘅時候啊，已經遲到好耐啦，基本上直頭好似排喺最尾添啊！而喺港島縣作木村嘅小學生啦，亦都講到佢哋嘅一啲經歷噃。喺1月尾至到2月呢一場大雪啦，係我哋從來未經歷過嘅。喺學校附近嘅積雪啦，幾乎埋到3米咁深，而嗰啲糖啊、魚等等啦，全部都冇晒啦。而喺屋企咧就淨係可以煨啲番薯啊，或者煮一啲嘅大頭菜嚟食咯。而我哋咧都仲係用鏟去到鏟嗰2米深嘅積雪嘅。而酒啊煙啦，通通都冇晒啦。
而嗰段日子啦，完全都係陰陰沉沉，根本上好少可以睇到陽光嘅。而港島縣日園町嘅村民啦，就講到喺啲木板上面鋪上啲草席啦，一家四口逼喺上面都勉強可以生活得到嘅，仲係有啲米飯可以食下，但係就冇味精，亦都冇醬油啦，連電燈都用唔到啦。而排水渠啊，壞咗冇水咯，所以只能夠用一啲積雪溶咗佢當水煮飯。而消防員啦，亦都有孭5升裝嘅水桶，逐家逐戶咁樣去送水嘅。但係啲柴啦用盡咗啦，就要着住雪鞋啦，上山去斬木，斬啲枯木去到燒。而當中有一個78歲嘅老人家，就帶住4個屋企人啦，用啲石磨去舂米食，都冇柴啦，就唯有執啲樹枝仔過嚟燒啦。而根島縣嘅匹見町居民啦，就講到，自從昭和37年12月開始啊，大雪就完全沒完沒了咁樣落啦。村入邊啦，6700個居民飽受孤立、糧食短缺嘅恐懼，當時啦發出咗被困圍城嘅求救信號嘅。日日夜夜生活喺一座白色嘅監牢入邊，除咗驚之外啦，糧食亦都慢慢告急啦噃，都仲有米飯食嘅，但係就冇配菜，亦都冇魚咯，亦都冇新鮮嘅蔬菜，所有嘅食品店貨架全部空溜溜啦，味精亦都賣晒啦，砂糖見底咯，有唔少嘅人啦，到最後只能夠用白飯送鹽咁樣食咋。而經過一場嘅300毫雪之後啦，究竟日本當地對於災後嘅後續有啲乜嘢嘅影響呢？呢一次300毫雪可以話係日本嘅一個慘痛教訓啊，亦都推動咗日本暴雪防災救災體系嘅建立。而行政當局咧，亦都全面吸取咗災害嘅教訓啦。喺當年嘅池田內閣就推動制定咗日本第一版針對暴雪災害嘅災害救助法，填補咗日本喺暴雪災害應對同埋救助領域嘅法律入邊嘅空白嘅。而同時間啦，各地亦都加強咗防災制度建設噃。喺廣島縣嘅戶河內町就喺災後公布咗防災會議條例啦、災害對策本部條例。而日本各地咧，亦都開始重視暴雪區域嘅指定同埋對策制定啦。例如話，廣島縣雲北町就喺災後被指定為暴雪地區嘅，更加成為咗當地嘅義例措施，亦都為到之後日本應對暴雪災害建立咗基礎制度嘅依據嘅。而一場嘅雪災，亦都改變咗地域發展嘅格局噃。雖然始終呢一場係一場嘅災難嚟嘅，但係亦都更長期咁樣影響到日本本部地區嘅發展，有好多地方咧因為災害而出現咗嚴重嘅人口流失啦，同埋村落荒廢嘅。而廣島縣吉和村嘅村民就喺災後大量咁樣搬到去廣島市，結果村入邊啦人口急劇減少。而高野町啦，單昭和38年嘅秋天就有380人去咗東京、廣島打工啦。而之後嗰2年啦，依然仲有幾百人搬出去嘅噃。結果村入邊1/3人都離鄉別井。而布野村啦，雖然就冇人遇難啦，但係經歷過孤立同埋不安之後啦，亦都令到村民相繼離開佢哋住嘅地方噃。所以村落荒廢啦，就進一步加劇啦。更加有唔少嘅村落因為災害之後啦，係徹底消失咗添。廣島縣加計町嘅安中聚落啦，曾經係有16戶嘅人家靠住耕田啦、燒炭去維生嘅，但係因為呢一場嘅300毫雪受到重創，再加上本身木炭一樣嘅製品嘅需求係減少咗啦，所以村民亦都陸陸續續咁樣離開佢嘅家鄉。去到1970年嘅時候啦，最後一戶安中聚落嘅人家啦，亦都離開咗，最終成為咗廢村嘅。而同樣屬於加計町嘅都賀尾聚落啦，亦都因為豪雪、蟲災同埋有猿猴嘅肆虐啊，所以喺暴雪幾年之後啦，亦都完完全全徹底消失咗啦。單單淨係留低咗一塊昭和39年離鄉嘅石碑，見證咗曾經一度啦係有人間嘅煙火嘅。唔同嘅地區、唔同嘅文化，總有唔同嘅生活指向嘅。而面對住天災人禍同埋獸殺，總會有是但一樣嘢啦，令到人類嘅生活感覺到裹足不前，甚至乎陷喺一個絕境當中嘅，
但係經歷咗之後啦，我哋係會點樣做出一個嘅決定啊？有人就會選擇去一個新嘅地方從頭發展，亦都有人啦係選擇留翻喺嗰度，繼續面對住周而復始不停咁出現嘅同一個問題。你呢？你會點樣去面對你所遭遇嘅每一場挑戰啊？雖然冇乜可能發生，但係總希望天災人禍獸殺不再出現。我係二郎神，你聽緊嘅頻道叫做阿媽有鬼。如果你喜歡呢個頻道，記得點讚、訂閱、留言同埋分享。如果覺得呢條影片值得鼓勵嘅，而最重要係你能力許可範圍底下啦，不妨多多益善，少少無拘，贊助一下呢個極難營運嘅小頻道啊！下一次我哋繼續睇一睇世界各地究竟仲有啲乜嘢嘅天災人禍獸殺。